Hello，又係我啦。今日要介紹嘅呢，就係 JAL 日本航空嘅商務艙，而我今日係乘搭日本航空由東京成田機場去美國三藩市嘅。咁坦白講呢，成田機場都冇乜嘢好行噶啦，所以我哋直接入咗休息室，隨便食咗個咖喱飯就已經上機啦。咁商務艙休息室呢，我覺得啲嘢食都唔係太出色啦，而且啲薯角 wedges 都仲要係硬骨咁樣嘅。咁 JAL 比較特別啦，佢一排2x2x2設計嘅，顏色同格調有啲似圖書館嘅感覺。空間方面呢，長度基本上係冇問題㗎啦，不過私密度感覺上呢，咁多間航空公司裏邊呢，佢都算比較差嘅一間。你做乜隔離個位都見到㗎，所以今日主要真係講佢嘅膳食為主。一上機梗係睇下有咩好買啦。咁長度就算你身高2尺都係 OK 㗎啦，不過闊度呢，就真係開放式設計，令到佢有啲坐 Premium Econ 嘅感覺。一下嚟到個正餐嘅頭盤，冇錯，呢一盒成盒都係一個頭盤 only 啊！連隻紙殼嘅筷子托呢，真係都俾到你好 welcome 嘅感覺嘅。唔止種類啦，連顏色都好七彩繽紛嘅。梗係試咗右上角呢個蟹肉先啦，真係蟹肉嚟嘅，人哋真係唔係俾蟹柳嚟。咁底部呢係一個蓮藕，再加埋少少秋葵做嘅汁啦，鹹鹹地，好淡嘅，非常之好食同埋開胃。仲要夾着啲菜啦。下面呢就係大章魚腳啦，真係正，完全唔硬嘅。配搭一個大茄子啦，咁齋講呢兩兜呢，其實都已經將日本嘅織物發揮得淋漓盡致嘅。本身真係唔想飲酒，但係我覺得呢一個頭盤係搭配酒精非常之好嘅飲品，所以我都嗌咗杯白酒啦。咁嚟到呢個沙律醬同豬肉，其實我都覺得唔需要介紹個味道噶啦。不過值得一讚呢係佢個黃紅椒好清甜嘅，因為通常你飛機上呢，你個味蕾係淡咗嘅，但係佢啲蔬菜真係好食。嚟到鮑魚啦，其實我已經食咗一嚿，我先記得要拍翻。咁一個頭盤食齊出日本出名嘅鮑魚啦、蟹啦、章魚同埋秋葵。最後呢個唔好以為係薯仔，其實係魚丸夾住啲蠶豆，仲要係幾彈牙嘅。不過敗筆呢，只係個煎三文魚腩啦，我覺得有啲腥氣。咁總值嚟講，我覺得都達到99.8分㗎啦。因為你對於一個大人小朋友嚟講呢，可以做到色香味俱全啊，同埋營養均衡又好睇啦，仲要好食喎。豬肉丸呢，就麻麻地啦。嗱，連呢個番茄呢，佢係真係清甜嗰種感覺。好啦，終於嚟到呢個真係 main course 嚟㗎。咁冷冰冰梗係有班碗麵豉湯俾你暖身啦。紮住呢一嚿呢，其實係白飯嚟嘅。呢個麵豉湯係超級熱嘅，同埋佢啲料好足，有埋洋葱啊、腐皮啊等等嘅，絕對唔 hea。
試咗呢個炸魚先啦，呢度成盤都係熱嘅，配搭又係蓮藕。不過呢，我覺得呢個蓮藕就唔夠脆啦。雙撲手都夠食啊！嗱，黑色中間玻璃呢個細細兜呢個嘢係咩呢？其實佢係咖喱雞嚟，俾你配搭一個白飯。飯呢，你就算喺度玩嚟玩去，啱啱打開到仲係熱嘅。咁仲要呢，嗰兜即係細細兜，類似香港比香港豉油碟再細少少，都夠你配，即係食晒成個撈晒成個飯嚟食啊！最後嚟到甜品啦，精彩嘅係呢個白土果凍，唔需要多講，好食到呢，你好似當場喺日本專門食果凍嗰啲鋪頭一樣啊！果味好多啦，好出，同埋果肉係勁多嘅。我老公仲搶埋我個兜嚟食。嗱，聽唔聽到？真係多果肉嘅，好好味啊！好啦，嚟到宵夜啦，我就叫咗碗拉麵配熱嘅綠茶啦。呢個係咩拉麵呢？其實佢話 Chinese Yuzu Ramen，但係我覺得呢，佢係直頭係日本拉麵嚟噶啦。咁仲要裏邊係有啲腐皮啦、菜啦，同埋柚子碎啊，好香。同埋你估唔到佢呢一個拉麵呢係好彈啊！即係當然你唔可以喺日本拉麵鋪嗰度比啦，但係好食過你買即食嗰啲返嚟添啊！早餐真係唔想食佢啲奄列嗰啲啊，所以我都係仍然叫咗碗拉麵啦，配搭一個凍咖啡啦，咁證明有幾好食噶啦。咁啊睇埋集柯南呢，我就要落機噶啦。好啦，返到嚟酒店介紹下飛機上面畀嘅呢個 travel pack 啦。咁咧好得意嘅，佢就分咗男女已經定好咗嘅，擺咗喺個位嗰度。男人咧就黑白色啦，女士咧就係橙色嘅。但係裏邊嘅就一樣啦。首先有個眼罩啦，咁跟住有個牙刷、牙膏啦、耳塞，同埋都幾貼心嘅。佢係有一 pack 嘅 tissue 紙巾喺度乾嘅，咁同埋最犀利咧係有個叉電線送俾你，仲要咧係雙插頭嘅，即係就唔好以為得呢一個插頭，其實佢係有 Type C 出嚟嘅，咁所以係非常之好啦。以防萬一你冇帶充電線，每個人都有嘅，仲可以重用啦。咁同埋有一個手機支架，係非常之好啊！即係你可以繼續用返去啦，同埋即係收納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同埋一支法國品牌嘅 hand cream 啦，咁我用過都幾好用嘅，同埋都幾香。所以今日介紹住係咁多先啦，再見。